咁其實係一個聲控嘅智能大衣櫃。咁其實好簡單啦，話佢聲控係點樣咧？其實我只需要拍兩下手，佢個門咧就會自動打開嘅。咁我嚟一個示範先嚇。咁同樣亦都係好容易啦，只需要拍兩下嘅話咧，個門亦都會自己閂埋㗎。咁以後咧，當你攞住好多衫嘅時候咧，只需要咧，以前咧就要放低啲衫啦，跟住去開門啦，再買啲衫落。而家唔使㗎啦，只需要兩下，咁就可以放晒啲衫落去㗎啦。你係話幾好咧 ？Hello， 又係我 Chris 啊。咁今日咧，我會介紹咗我哋另外一款新嘅智能家具㗎，其實係一張聲控嘅寫字台。咁亦都係一樣啦。同頭先嗰個有唔同咯喎，呢個就要拍3下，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就會搞錯咗個次序啦。開咗專櫃門就開唔到寫字台咯喎。我做一個示範先啊，聽住啦喎。哇！咁亦都係一樣啦，拍3下咁樣咧就可以閂翻埋㗎，聽住。幾方便？以後咧，啲小朋友咧攞住啲書包啊、功課嘅時候咧，只需要揾隻手拍3下，咁就可以唔需要放低啲書嚟開張書台做功課啦，係咪？試下一次。做完功課亦都係一樣，拍3下就可以走咗去啦。好嘅，拜。Hello， 又係我 Chris 啦。咁之前咧，我介紹過聲控2下嘅智能家居嘅衣櫃門之外，我哋今日又有成新嘅智能嘅聲控，係要用自己嘅錄音去開呢道門㗎。咁其實我哋可以睇睇呢個櫃先啦，其實同出面嘅櫃係平無奇冇分別嘅。但係咧，每當一個客人咧都會有一個衣櫃㗎嘛，屬於自己嘅衣櫃。咁首先咧，你要之前咧就要用呢個衣櫃嘅時候，要同佢錄低咗佢自己聲線先，好似咁樣。開門，就錄低咗開門呢個聲啦。咁每當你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想開門嘅時候咧，就要嚟咯喎，1、2、3，開門，就係咁樣開咗啦。咁喺閂門嘅時候咧，都要讀翻一句閂門，咁最需要講閂門，個衣櫃就會自動咁閂埋㗎啦。我哋嘅科技係咪好先進咧？多謝晒。